好，hello YouTube，我係黎志謙。今日咧，我哋玩呢個 Minecraft，死開啊！得罪我啊嗱！死啊！死啊，大佬！冇玩。刮木。你喺邊啊？你揾我攞隻 skin 一笨。哦，好恐怖！睇住，你過嚟睇下，睇住。佢寫僆仔啊！整把稿俾我啦！係啊，整把稿俾我啊！我冇稿喎。整啊！我俾支棍嘅。你整咁多棍做乜鳩嘢啊？可以整石頭嗰啲刀啊嘛。又玩翻雪地啊！其實幾好玩。唔玩啊！你等等。我想望下啲嘢，我想望下啲嘢。俾我啲嘢，俾我望下啲嘢先。你係石頭嚟啊？似唔似啊？似啊！我咪都皮。我掛石頭。喂，佢話似樣喎，個石頭。睇先，我想望。你玩嗰啲飢餓遊戲咧，你你扮石頭咪得咯。等陣先，你哋要退出翻。邊個啊？你會退出㗎？點解嘅？因為我要換 skin。我篤屎啊！我篤屎。點解新下乾先？哦，認我。入嚟未啊？好快，應該一陣先。好快就幾時啊？仆街！而家。我整一個遊戲。你睇緊。佢有冇翻我 skin 啊？我度。等你個仔。一個。你叫小紅。點解嘅？一入嚟就拎嘅。哎，黎子謙，咪你喺邊啊？到底？我知你喺邊嘅。quả xuôi。你有冇見到我？見到。刮緊嘢啊嘛你。一知。見到你個樣。我拎咗下機啊！屙出嚟屙屎一街咩遊戲啫？手打做乜 Q 事啊？我有刀㗎。刀又點啊？手勁過刀㗎。我做乜食嘅？冇打。咁你打我。冇打啦。我俾做咩？俾你啊！打呢個真係打。我要刮啲。幫我整把石稿。幫我整把石稿啊喂！仲等。石頭喺度啊！邊材料㗎？呢度啊，後面啊！我整咗一把刀啊！我俾把。係咪要2把啊你？ 1把夠啦。我嗰日我都要我哥有稿啊！喂，一呢度。把。呢度，後邊。我上去先。我師傅咗。生記。
我整個箱掘到啲咩嘅擺入去啊，唔該。好啊。我走開。不過打陣就出發去村莊噶咯喎。係咪村莊啊？不如我哋唔去村莊咧，刺激啲啊！好啊，刺激啲。走開啦，細佬。第一日我哋就係喺礦洞路生活，好唔好啊？跟住我哋就慢慢嚟咁樣起屋。咩分享啊？分享嗰啲礦俾我整個熔爐先。我要整個紙牌。我想去刮啲石頭嘅。我有啦。去刮啲嘢先，刮鑽石。走開。可唔可以 off camera 㗎？可唔可以熄咗呢嚿嘢㗎？可以㗎。爸比，我哋去揾裝咪得咯。我唔要呢嚿嘢。揾裝甲。咁你咪停止咯。好今日條片到呢度，拜拜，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